個餐邊櫃嘅位置，呢邊嘅話就係解決咗粵海麗江89呢個戶型冇餐邊櫃唔夠餐邊櫃呢個缺點呢個自由摺疊窗因為咧唔好嘥咗個景啊嘛佢整體嘅話一個非常之開揚啦我哋呢個窗可以任意角度去進行一個固定嘅，同樣啦都非常之絲滑我哋將個窗全部打開咗之後咧呢個景毫無遮擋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今日咧仲係喺我哋粵海麗江花園呢邊啦，睇一套呢個89平一個南北通單位一個如何裝修、如何設計嘅一個案例啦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嘅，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嘛？然之後咧，我哋呢個89南北通嘅一個單位啦都係比較長規嘅，呢套同樣做咗呢個無主燈啦露台封咗窗但係呢個封窗同傳統封窗係唔一樣嘅，陣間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嘛？我哋呢度入戶嘅話，同埋咧廚房呢個改動都比較大啲。我哋入戶呢個位置啦就係我哋現時睇到嘅呢個位置啦，呢個轉角 L 型嘅呢個位置係接駁咗鞋櫃，然之後咧再做咗一個餐邊櫃嘅下邊上下都有燈帶同埋咧都放咗呢個管線機。到時候咧呢邊嘅話就係鞋櫃嘅位置啦。然之後咧，再轉角過嚟嘅話係一個餐邊櫃嘅位置，呢邊嘅話就係解決咗粵海麗江89呢個戶型冇餐邊櫃唔夠餐邊櫃呢個缺點將呢個餐邊櫃咧係擺喺呢個廚房，剝咗呢埲牆啦裝喺咗呢個位置啦，可以滿足到我哋呢個管線機咖啡機嘅擺放嘅然之後咧呢邊廚房同樣係裝咗呢種趟門嘅我哋呢個趟門。呢度係預留咗軌道啦，呢度趟門係收埋入咗呢個櫃後邊嘅，所以咧呢度係留咗一條軌道噶啦。到時候咧，我哋呢個趟門咧可以收埋喺呢個呢邊右手邊呢邊啦直接趟過去。然之後咧，廚房呢邊嘅話就係正常噶啦，我哋呢個星盤啦煮食爐啦雪櫃啦但係咧就要擺個比較細啲嘅雙門雪櫃都係 OK 嘅。同樣啦，呢度燃氣。呢度啱先我睇出去咧，成座大廈啦，得我哋呢一套係咁樣改咗呢個燃氣嘅將呢個燃氣啦、燃氣標係改咗喺露台出邊嘅。啱先咧，我喺呢度望落去啦暫時都未有睇到係有咁樣改嘅呢個係第一套啦係咁樣改出嚟，將呢個燃氣標擺喺出邊啦就唔擺喺露台唔擺喺廚房入邊嘅，將呢個燃氣標擺喺呢個露台出邊。然之後咧呢邊係唔封露台嘅，我話今日風非常之大所以咧呢邊嘅南北通單位嘅呢個通風效果非常之唔錯現時都係裝修緊嘅呢個情況啦地面嘅係鋪咗呢種我哋呢個防滑磚啦，同樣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啦都係抬高咗嘅，到時候咧呢度都會做翻一組家政櫃嘅我哋再入到入邊睇下入邊嘅話呢個餐廳嘅位置啦呢個餐廳嘅位置同樣都係做咗呢個無主燈嘅一個假天花啦呢度嘅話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地面咧係鋪咗呢個木紋磚嘅木紋磚嘅，所以咧我哋呢度可以睇到我哋地面嘅話就係呢種木紋磚嘅效果呢度係一個餐廳嘅位置。然之後咧嚟到客廳嘅話呢一幅牆呢度整一幅牆包括呢度係會做翻我哋呢個護牆板，所以咧到時候咧呢度係會有一個隱形門嘅所以咧效果就係咁樣啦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度。整體嘅話，呢一埲牆就會做一個隱形門呢度會做一個隱形門，成一幅護牆板過嚟做翻一個隱形門嘅效果。呢邊嘅話就係擺電視㗎啦呢邊嘅話就係呢個梳化啦梳化後邊啦就係比較簡單，唔需要做太多嘅呢個裝飾嘅我哋擺翻呢個梳化位置。然之後咧呢邊嘅話係露台封窗，佢呢個露台封窗啦，點解啱先我講到同其他嘅呢個封窗唔一樣啦？因為咧佢係做咗呢個自由摺疊窗因為咧唔好嘥咗個景啊嘛佢整體嘅話一個非常之開揚啦我哋呢個窗可以任意角度去進行一個固定嘅，同樣啦都非常之絲滑我哋將個窗全部打開咗之後咧呢個景毫無遮擋毫無遮擋。如果又想封窗又想個景觀靚，又唔想花大價錢吊啲大塊玻璃上嚟可以考慮呢個自由摺疊窗所以咧我哋呢個景非常之開揚，主要係呢個景靚啦業主又想封窗，唔想室內咁大塵所以咧就會考慮裝翻呢個自由摺疊窗啦。呢度同樣有一個趟門已經係拆咗噶啦
到時候咧包翻個門套然之後咧我哋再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客房。客房位置嘅話，整體就改動嘅話就係將呢埲牆剝咗啦，我哋做翻一個洗手盤呢度會做翻一個洗手盤，會非常之大啦，去到1米幾嘅一個洗手盤呢個位置然之後咧我哋呢個效果圖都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個洗手盤嘅位置啦呢度係一個洗手盤嘅位置，同樣咧都會擠翻呢個洗衣機喺入邊嘅，呢度係一個鏡櫃啦。大嘅鏡櫃啦，呢邊可以擺翻一部洗衣機嘅，然之後咧呢部仲可以擺翻一個呢個掃地機械人喺呢個位置嘅呢個角度啱啱好可以睇到就係呢個位置啦。然之後咧入到嚟嘅話，同樣都會有一個趟門喺度啦，玻璃趟門喺度。然之後咧呢度係馬桶位置，呢度嘅話就係企缸嘅位置，牆身係鋪咗呢個油光磚嘅呢種滑雪雪嘅呢個油光磚啦，因為整體係以呢個原木風格為主啦。所以咧進行一個顏色嘅搭配。馬桶後邊啦做咗少少嘅呢個水磨石嘅一個磚做咗一個馬桶背景呢個馬桶後邊做咗個背景然之後咧牆身嘅話全部都係60.2米嘅磚，2張到頂㗎啦同樣啦，呢度係趟門為主。入到嚟陽光房陽光房嘅話，我哋呢邊嘅話同樣都係封咗窗啦呢邊係封窗，同樣會做翻一個我哋嘅呢個封窗，擺翻我哋呢個床啦擺翻呢個床，然之後咧就係作為一個功能房啦，改動性都比較多嘅同樣呢度都係裝趟門嘅，唔會裝嗰個常規嘅呢個房門，呢度都係預留咗軌道裝呢個趟門為咗節約入邊嘅空間啦，以後進行一個改動都 OK 冇問題。入到嚟嘅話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啦。客房嘅話係做個子母床，子母床係點做咧我哋呢度會做翻個衣櫃啦，所以咧我哋呢度都會飄出嚟所以咧就係預留咗呢個衣櫃嘅位置。同樣呢邊咧都係會裝翻趟門嘅我哋呢邊都係裝趟門。呢個趟門係點收入去嘅咧？呢個趟門咧係收喺衣櫃後邊呢度睇唔睇到我哋呢度一個衣櫃，所以咧我哋預留咗位置，到時候咧呢個趟門係收喺呢個衣櫃嘅後邊，都唔會話打出打入影響呢個房間嘅空間。因為咧大部分都知道啦，粵海呢個戶型嘅話，房間係相對細啲啲嘅所以咧呢度會做翻一個子母床啦。我哋延伸呢個衣櫃嘅位置再做一個接駁床，然之後咧呢度一個子母床係可以拉出嚟嘅。平時有朋友上嚟人多可以將呢個床拉出嚟完全係冇問題嘅。嗰邊嘅話就做咗呢個窗簾盒啦遮住條路軌啦然之後咧就到我哋呢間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就係保留咗原始嘅格局啦呢邊嘅話就係呢個浴室嘅位置啦呢邊就係放翻我哋呢個企缸位馬桶位。有啲業主又問：喂，你嘅洗手盤去咗邊度所以咧佢係點樣改嘅咧我哋呢度又再呈現一下俾大家睇下啦我哋呢個洗手盤嘅位置，到時候咧我哋洗手盤呢個位置咧係擺喺咗我哋呢個企缸位呢度嘅，到時候咧呢度係做翻一個洗手盤嘅位置噶啦我哋攞個效果圖俾大家睇下，係啦，然之後咧就係咁，呢度係馬桶嘅位置呢度嘅話就係呢個馬桶嘅位置啦然之後咧呢邊係企缸就係花灑嘅位置啦，呢邊嘅話就係洗手盤嘅位置，到時候咧會吊翻個鏡落嚟就可以解決咗傳統嘅喺呢度做洗手盤，呢度會相對比較逼仄啲呢個係一個更改嘅方案。主人房嘅話就係常規啦，呢度會做翻我哋呢個床頭板啦呢個床頭板啦，我哋呢個滲光板啦呢個床頭啦，然之後咧呢邊會做翻玻璃門嘅呢個衣櫃啦整體一個效果氛圍都 OK 嘅包括呢啲細嘅位都係預留咗呢個櫃嘅儲物嘅位置啦整體做咗呢個窗簾盒啦包括上面都係做咗呢個假天花預留翻我哋呢個衣櫃吊頂嘅位置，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衣櫃咧係唔需要做到咁高嘅，所以咧我哋會接駁一個假天花落嚟啦第一佢會相對之美觀啲然之後咧佢唔需要咁高嘅高度啦再上面再放翻條反光燈槽啦所以咧佢整體一個氛圍感就出嚟啦。因為咧裝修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佢嘅燈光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咧我哋喺設計嘅上邊啦會考慮翻我哋燈光嘅一個設計啦，同埋一個硬裝嘅改動啦
現時嘅話呢一 part 木工做完，下一 part 嘅話就係線灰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啲安裝啊，比如安裝電器開關插蘇同樣啦一啲冷氣嘅安裝就可以入呢個軟裝嘅啦。所以咧我哋裝修流程咧基本上大致係咁樣如果呢度仲睇緊片嘅朋友，同心水哥點翻個 like 支持一下訂閱一下心水哥嘅呢個頻道如果近期咧買咗我哋粵海麗光喺度睇緊裝修或者喺度對比緊嘅隨時歡迎入線翻心水哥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攞啲資料參考對比下我哋呢度嘅工地都非常之多啦。如果想參觀我哋嘅工地都係冇問題嘅，隨時可以聯絡心水哥約時間，大家上嚟睇下而家7座喺度賣緊啦我哋都誠意徵集樣板間109嘅樣板間啦前5名嘅話，我哋呢個贈送家私9件套啦梳化茶几然之後咧2張床、1張餐台、4張凳啦，全屋嘅呢個窗簾同埋燈飾。仲送埋我哋呢個廚房嘅抽油煙機煮食爐然之後咧前5名額外仲有折扣優惠嘅心水哥喺度徵集緊粵海麗光呢個109呢個積嘅戶型嘅樣板間，好嘛？如果買咗呢邊109嘅業主嗱臨入線翻心水哥嗱臨攞啲着數，好嘛？對比一下，咁我哋今集視頻啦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